嗰個內褲洗衣液咧，佢洗得好乾淨噶，我一直都洗噶啦。因為咧我啲底褲咧就即係我啲底褲咧，我經常過底啊，你大姨媽。同埋咧，你底褲黃冚冚嘅3個月之內一定要換新底褲啊。咁然之後咧，你洗咗之後咧，你啲洗乾淨條底褲咧，你唔使咧條底褲呢又阿膠係幾錢嘅？阿膠賣唔到，仲要月底先有得買啊！你講嘢？冇，我見你講緊嘛。咁呢個內褲洗衣液咧，佢係我又唔講得。29蚊9，29蚊9啊，得27份啊。29蚊9係幾支啊？係3支，3支啊！你有排用啊！你1個月用1支，你都用3個月。你每日咧，你唔好用沐浴露啊，唔好用洗衣粉嚟洗底褲嗰嚿嘢啊。因為咧佢個 pH 值係唔同我哋隻西嘅。如我哋用內褲洗衣液咧，我哋可以洗乾淨個內褲，然之後咧我哋過水洗咗咧，佢入邊有啲益某菌嘅分母子咧，洗到咧你條底褲咧係殺死咗你哋個窿入邊嗰啲嘢嚇。咁所以咧你哋要咧你哋自己拍啊。因為個底褲入邊係有嗰啲蛋白酶㗎，如果你係唔洗得唔乾淨嘅話，佢係會導致剩翻20份，即係導致你條底褲入邊有啲菌啊，跟住就會導致你下邊可能。沉香